大家好，又係我啊！瞓醒啦，嚟俾你哋睇下 TDG 100嘅彩蛋啦！陪跑超過26個鐘嘅 Capybara， 仲有戴咗12個鐘嘅 headlamp 嘅頭。跑完之後唔係淨係對腳有問題，連手指都抽筋啊！可憐到睇下跑完嘅戰績，哇！粒水波大過阿 Kate 嘅手指啊！左邊一粒，右邊都一粒啊！腳板底仲有幾粒。當食完飯，阿 D 載我哋返屋企嘅時候，你睇下，每個都瞓晒覺咯，落晒，超過30個鐘冇瞓，係咁噶啦。返到屋企繼續瞓，瞓醒之後先發覺腰骨仲痛，再嚟整下腳嘅水波，舒服晒。彩蛋送完，拜拜。